1986年原版張國榮，呢隻係2026年嘅翻出嘅張國榮。咁睇下，咁原版呢，其實而家唱片製作得好多位都冇咗㗎啦。原版呢，側邊呢度呢，係會有大碟名。咁呢隻碟其實好多人叫佢當年情啦，其實係錯嘅。原版只係叫做張國榮同名大碟。咁下邊好多時都會有埋華星啦嘅編號啦。咁後邊就有歌詞啦。咁新版呢，就咁嘅樣，側邊呢，就乜都冇，後邊就變成咁樣啦。有 number 都冇乜用，質素唔高。原版側邊係會有歌詞。咁同埋原版嘅質地呢係靚嘅，咁佢而家呢就係一啲磨砂啦。最重點係原版嘅唱片係咁樣嘅，咁而家新版呢就變咗咁樣。咁係紅膠啦，紅色膠加少少黑色紋啦，兩邊都係一樣。但係最重要係原版嗰本歌詞喺呢邊係咁樣嘅。
裏邊呢，就係咁多啦，得一張咁樣，然後就乜都冇。咁呢隻碟嘅質素當然係原版好好多啦，新版就而張國榮舊嘅呢隻張國榮大碟可以話係其中一隻最靚嘅唱片啦，淨係本歌詞都已經好靚。咁如果冇舊版嘅都冇計，可以買。好，再見。